因為我好耐已經明白變化，即係無常嘅。即係舉個例子嚇，我好深刻就係婆婆啦，即係我媽咪啦，佢過身，因為當時係你媽咪寫咗一句好短嘅句子，昨天媽媽已經離開咗啦。咁我睇到一個句子，哦，離開咗。因為我而家其實我都好多謝個天啦，咁因為點講咧？2013年我乳癌㗎嘛，咁我做過8次化療、40幾次電療，其實即係我會覺得，其實都唔容易㗎，因為你化療一針全部甩晒頭髮㗎嘛，咁但係亦都有人話同我你今年過唔到啦，咁我就會覺得你係邊個？你話俾我聽呢樣嘢啊？過唔到冇人知㗎嘛。咁我就會問佢呢條問題。我話：咦，咁我過唔到，我係咪喺屋企等死啊？我即刻辭咗份工喺度坐喺度等，係咪？唔容易㗎，呢啲生活係要經過好多嘢。但係有好多人就話：哎呀，我都想做公益啊，不過我而家冇錢啊，等我發咗達先。哦，可能你呢一日永遠都唔會來臨，因為你一落到去已經俾架車揼死咗啦。